蔡少芬有份投資嘅童裝店今日開幕，老公張晉同埋兩個女女梗有嚟捧場啦，仲有一班好朋友，例如吳啟華、孫軒、陳慧珊、姚瑩瑩同埋毛舜筠到場支持喎。咁蔡少芬投資咗幾多錢啊？我哋一嚟咧，大家一齊夾一筆先嘅咁樣，咁我個數字都唔少嘅，一定超過呢隻手噶啦咁樣，最都唔止即係差唔多7位以上噶啦咁樣咯，係咯。咁但係而家就我哋揾緊啲鋪位啊，咁就希望可以下一季 season 咧就會都有鋪位嗰邊嗰度有分店啊有成咁樣咯。咁希望做大佢啦，跟住做到上市就最好啦，呢個係我夢想咯。我嗰份啊，我梗係兩公婆啦。唔係，其實4仔乸，4父子、4父女啊，一家4口一齊投資嘅，係啦，因為我都出賣埋我兩個女嘅，係啊，捉埋佢哋做廣告啊，咁另外就爹哋又要幫我好多嘢啦，即係一齊去諗啦咁樣，咁投資喺錢嗰度，其實我哋一家人係唔會計話你嘅我嘅咁樣，我哋係一筆就係家裡面用嘅咁咯，係啊，冇話大額頭冇㗎。你嘅一班好友都有嚟到場支持喎，咁佢哋幫襯嗰陣會唔會有折啊？一定會俾個好高嘅折頭佢哋，同埋都會即係整啲靚衫俾佢哋着我嘅牌子啦，係咯，送俾佢哋咁樣咯。喂，第一次做老闆㗎，慷慨啲啦，咁之後就叫佢哋買㗎啦，咩事啊？你之前喺內地做嘢爆出綁架疑雲，咁嚟緊仲會唔會返內地做嘢啊？梗係會啦，點會唔返內地做嘢？咁好蝕㗎。囡囡知唔知道呢件事呢？佢哋知道媽媽返咗嚟啦，咁樣㗎咋，係啊，佢唔知啊。